呢個只係一個開始啫。跟住落嚟咧，我想邀請你哋同我一齊共同參與一個我細個嘅時候好中意做嘅一樣嘢，就係填色遊戲啦，係啦，呢度有盒蠟筆啦，一陣咧就會邀請小朋友出嚟咧幫我油顏色嘅，而我呢度咧都準備咗一幅好得意嘅恐龍畫，係啦，呢條係咩龍？長頸龍。啱啦，呢條長頸龍係啦，一陣咧我就會邀請小朋友出嚟咧幫我喺呢條長頸龍上面咧隨機畫上一啲顏色嘅喎，我哋就會一齊去共同創造呢一幅畫出嚟啦，唔知會變成咩顏色嘅。好啦，記住所有小朋友咧同我都係冇串通過嘅喎，如果串通過嘅話咧，呢個魔術就一啲都唔神奇㗎啦，而且你哋千祈唔好話俾我知佢哋揀咗咩顏色嘅喎，如果唔係咧都會一啲都唔神奇嘅喎，明唔明白？明白。好，咁我哋一齊試下共同去創作呢一幅畫會係點咯喎？咁不如話 Sarah 姐姐你出嚟幫我手啦，我一陣咧就會企開嘅，係啦，咁你邀請小朋友出嚟幫我隨便揀啲顏色油上去咁就得㗎啦。好 OK，冇問題。咁我擰住面先，終於有得做小幫手啦！咁我叫子樂出嚟先啦。好，係啦，你可以隨便揀一隻顏色。好，你揀完記得唔好講出嚟喎，隻顏色。俾鏡頭睇下先。好，你拎完之後咧，你對住鏡頭啊。係啦。OK 啦。我哋不如就由最大部分，我哋由個身開始畫先啦，幫我油咗個身佢啊。好用心啊，子樂油得。好，完成啦。完成啦。好，阿 Set 跟住落嚟幫我揀第二隻顏色筆啦。揀。好，你俾鏡頭睇下。係啦，係嘛？係啊。好，我哋仲有個除咗恐龍之外咧，仲有一個圓圓嘅太陽嘅，你可唔可以幫我油咗個太陽佢咧？好，交俾你啦。忍住啊，唔好講出嚟啊！哇，油得好靚啊，子樂，完全唔會油出街。好，完成啦。好啦，再隨便幫我攞起另外一支顏色筆啦。好，攞咗啦，都係對住鏡頭先。跟住咧，你幫我油下佢個尾巴。好想講啊，我 feel 到啲小朋友，感覺到佢哋好想大嗌出嚟。忍住啊！好，可以啦。可以啦，油咗3隻顏色啦，係咪啊？係3隻顏色。好，咁我哋邀請另外一位小朋友出嚟啊。咁可以指落翻去先啦。Jeremy 啊，好，都係揀咗顏色先。係啦，俾鏡頭睇下你揀咗咩顏色先。好，佢揀緊啊。好，對住鏡頭啊。係啦。好，我哋仲有啲咩部位未畫咧？仲有條頸，都係慢工出細貨啊！呢度。好，完成啦呢個。好，再幫我攞起另外一隻顏色筆啦。好，攞咗啦，都係。請你咧幫我畫埋佢個頭啊！畫完條頸之後，唔知會點咧？哦，油完啦。油完好，最後一支顏色筆，係。幫幫我攞起佢，都俾鏡頭睇一睇先。係啦，仲有腳未油噶嘛？係咪啊？係啊。你幫我油埋隻腳啊！最後。好緊張啊！好，搞掂啦。畫完啦係嘛？係畫完。幅圖我哋完成晒啦。哇！係咪好靚咧？好奇怪嘅恐龍啊！係啡色頭啦，黃色嘅頸啦，紅色嘅身啦，藍色嘅腳啦，黑色嘅尾巴啦，仲有個綠色嘅太陽㗎。而我咁啱都畫咗一幅同呢一幅圖一模一樣顏色嘅長頸龍，一模一樣啊！係咪好神奇咧？啲反應好似都仲爭啲，因為你覺得我入面收埋咗好多張唔同顏色嘅組合，係咪？我都覺得你哋咁諗㗎啦，冇錯，入面的確有好多張長頸龍嘅圖嘅，不過咧每一張都係同你哋畫嘅一模一樣，啡色嘅頭、黃色嘅頸、紅色嘅身、藍色嘅腳、黑色嘅尾，仲有就係綠色嘅太陽，每一張都係一模一樣㗎。而更加神奇嘅地方係乜嘢咧？我呢度入面真係有一隻長頸龍嘅公仔，而佢有一個綠色嘅太陽，有一個啡色嘅頭、黃色嘅頸、紅色嘅身同埋藍色嘅腳。多謝大家！咁多位小朋友，頭先個魔術神唔神奇啊？神奇！
但係更加神奇嘅係你哋嘅笑容，所以我下次咧會變更加多嘅歡樂俾大家㗎啦。我哋下一次嘅魔術師再同大家見面，耶！